代發芽係咩聲？喂，即係咧，我呢就一個普通嘅市民啊，咁咧就搭地鐵啊，哎呀，見到啲人咧好唔檢點啊，有啲女子啊着住件睡衣去搭地鐵，咁咧就搞到啲男人咧，你知噶啦，啲男人啊好衰嘅，咁啊有啲人啊揸住張報紙咧，就你知啊，報紙啲鹹濕嘢啊，咁啲人咧就裝報紙喎。哎呀，咁啊一裝咁啊啲口水咪滴落啲報紙，整濕咗啲字咪會化，咪睇唔到咯。咁我覺得咧，市民搭地鐵咧應該遵守下自己嘅心血，即係咧佢嘅心血咧，換句話嚟講，即係咧，哎呀，我一時諗唔起個心血點解啊？即係咧，市民啊係要做市民嘅責任。我講嘅嘢係唔多。無論你係諸事定係多事，都可以打電話嚟96嘅孖槍單劍3嚿倉，我哋係會有大半個小時接聽你嘅電話。記住，你嘅言論係會搞到社會退晒步。